都會遇見屬於佢自己嘅高小曼。你呢？你嘅高小曼出現咗未啊？即係嗰個你唔知點解自己會咁鍾意佢，你唔知點解自己會錯過咗佢，最後你唔知點解就算一情都好啦，你都會愛佢一世嘅嗰個人。佢出現咗未啊？如果出現咗，你就會知，原來你都係陳浩然。你話我哋之後唔會再分開。我哋同你失散嘅日子，你都有成日陪你。唔想你再有你話我哋之後唔會再分開。但原來我唔係愛咗你，都唔係。我唔想你再有機會喺我個世界先，就冇開始啦。等你嘅呢個感覺，我更加知道，我唔可以冇咗你。你會撐返我。你知唔知你係第一個？但原來我唔係愛嘅人，你明唔明啊？真係好痛。嗰段同你失散嘅日子，好冇啊？但我之後嗰段同你失散嘅日子，我知我哋唔需要呢個等待。我唔可以冇咗你。你話我哋之後真係好痛。我唔可以冇咗你。你知唔知你係第一個令我知道乜嘢係愛嘅人？嗰晚佢車咗我返屋企，我除翻頭盔俾佢嗰陣，佢同我講：我就喺呢度放低你啦。我點一點頭，同佢講：多謝你，陳浩然，多謝你喺我嘅人生出現。嗰晚返到屋企，我冇再喊。嗰刻我更加清楚知道，就算佢放低咗我都會繼續選擇一世都將佢放喺心入面，永遠都唔會放低。因為有啲人，只要喺心入面，就已經好足夠啦。